幾公里擔成10公里，一樣係咁擔嘅。我好記得咧，我跟住我媽割草擔去賣，擔到呢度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一樣係咁擔，就係攞啲樟木油摸摸佢，揉揉佢，摸摸佢，佢掂水。以前嗰代人嗰啲老智慧啊，老方老法老智慧，唔道德你唔佩服，就係擔擔抬抬嘅，唔道德你唔佩服㗎。擔割草擔去賣啊，斬柴割草啊，好辛苦個割草擔去賣啊！我以前就跟住我媽割草擔去賣嘅。183直接廠家發貨，保質保量保售後，如假包退。你可以放心落單，放心買，你唔會買到貴嘢，而且你收到嘅佢都係堅嘢。屋企有老人家有細蚊仔嘅，你懟張樟木油返屋企睇屋看門口，佢可以幫你慳翻好多米個。妖，你又想安心喺出邊揾錢，你又想安心喺出邊做嘢嘅，你懟一張樟木油返屋企睇屋看門口，佢可以幫你慳翻好多米個。慳翻好多米呢，你個3代啊，你個荷包啊，自不然會越來越漲，你自不然會越來越富有，係咪先？老人家執嘅嘢離冇開㗎，真係離唔開嘅老人家。細蚊仔調皮啊，好調皮㗎。你睇我個二胎係咪好調皮啊？我二胎好調皮㗎，呢度黑掹掹大高樓，黑掹掹大高樓。哎呀，呢啲黑掹掹嘅，嗱黑掹掹嘅，因為佢蹬來蹬去，騰來騰去啊！你攞啲樟木油，你摸摸佢啊，嗱揉揉佢，黑掹掹嘅，佢好快散咗。黑掹掹嗰啲佢好快散咗嘅。嗱，我哋平時間呢，我哋打球踩單車嘅，我哋打球踩單車呢，咚一聲啊，佢咚一聲呢。紅色、黑色、紫色，係咪啊？你又可以用佢，知啦嘛？嗰啲番茄汁出咗嚟啊！紅色嗰啲番茄汁，你攞啲樟木油，你摸摸佢，佢會指住啲番茄汁個。我屋企嗰隻總裁呢度啊，搭棚嗰陣時，攞嗰啲刀片唔覺意戒親啊，就係搭咗嗰個棚，嗰啲番茄汁全部都飆出嚟啊！好似水龍頭咁樣噴出嚟個，你攞啲樟木油你扶過去，嗱你摸過去，佢會指住啲番茄汁個，知道嘛？係6點鐘之前落單呢，聽日晏晝收到，知嘛？6點鐘之前，聽日晏晝收到，你聽日晏晝收到呢，你咪試咯，佢有1個星期俾你試用㗎。講真啦，有雞賣嘛？冇雞喎。係啊，阿谷我呢度冇雞個，攞嚟質啊黃河。嗱，你哋啱啱入到直播間嘅呢度，睇啦嘛，彎住去做嘅，泥水佬、司機佬、維修佬，嗱，泥水佬、司機佬、維修佬嘅，你彎住去做，你攞啲樟木油。摸摸佢，揉揉佢，摸摸佢，佢掂水。樟木油呢，就叫做又平又靚，我哋兩港人公認嘅，叫做又平又靚，有大針有細針，係啊，阿大針。而家佢活動價呢，100毫升、200毫升、350毫升，係拍一針送一針嘅，1斤裝嘅拍一斤送一斤。無論你係大針細針，佢都可以俾你試用佢能量，試用佢真假，試用佢夠唔夠純，夠唔夠堅個，佢係可以俾你試㗎。你係呢啲咁嘅麻煩嘢啊，嗱，你彎住去做嘅。泥水佬夠辛苦啊，司機佬、維修佬，日積累月捱出嚟嗰啲啊，你樟木油摸上去呢，好明顯個，嗱。樟木油摸上去佢好明顯個，因為我哋用過樟木油啲人呢，好醒㗎，佢聞味道聞得出個，係咪我哋以前細個用嗰啲咁嘅味道啊？聞得出㗎。如果你冇用過樟木油呢，你可以試，
冇用過樟木油嘅咧，你可以試啊，試用佢能量，試用佢真假，試用佢夠唔夠順，試用佢夠唔夠堅，係咪先？你用過樟木油，你肯定會知道嘅，聞味道聞得出。我哋成日濕水嘅，你又可以用佢做餐飲嗰啲人啊。我哋做餐飲咧，洗碗洗菜，係咪成日濕水咧？成日碰到洗潔精，成日揩到洗潔精嘅。